其實我嗰陣時做 wedding 我都係 succeed 過嘅，只不過我哋可能我同我 partner 即係 Frida 係 we were at a point we're still young, we didn't know how to manage it so well, but 我哋都 keep in running 嘅，依間公司仲喺度。咁但係即係 I feel like 每一樣嘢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好多嘢都係你做 wedding planner 嘅時候，我都覺得好好好係啊，好開心啊！真係㗎，係咪？即開心係一個階段咯。即係嗰陣時你就係仲細，你仲會覺得啊，我想見到啲人結婚啊，係咪？我覺得喂，好渴望有一個完美嘅婚姻啊咁樣。跟住到而家你就我有小朋友啦，你就做小朋友嘅嘢。咁當然啦，你都有一個唔好嘅係咪講啊？失敗過嘅婚姻係咪？咁一個經歷嚟嘅，係咪？咁你係咪好即係慶幸地你嗰時真係冇小朋友？係啊，呢個係我覺得最慶幸。係啊 I believe having a child 真係會改變咗好多嘢咯。But which is I think it's meant to be。所以我成日同你講神對我好好咯。即係喺呢個 process 入邊 he was always there. I've done a lot of like crazy and non-crazy stuff, but he was there. Right? 佢點樣都係會 guide 住你，佢 guide 到我去，即係唔算話係 something I cannot pick up 咯。會唔會後悔咧？冇得後悔嘅喎，好似你一樣，從來冇後悔。呢個學習咯，唔係一個後悔咯。經歷咯，我真係學咗好多嘢，更加喺之前嗰個婚姻學識 what was right and what was wrong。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啊，即係拍拖咁啫嘛，係係啊咪？我覺得你分手一定有一個原因，因為令你長大，你又唔會再踩翻落去咯。係啦，就係咁樣啦。所以依家揾咗呢個咯。我知啊，好好。我中意你老公啊，唔係真係你中意？好唔好意思啊，講出嚟添。可以咁講，可以咁講。唔好意思，佢會好開心㗎。唔係因為佢係你睇得出一個好好嘅爸爸，即係佢好錫你啦，當然。咁就因為佢錫你，你先可以錫埋你所有屋企人啊。即係佢都好，佢唔係我哋咁癲嘅，我知道。即係佢，但係佢好嘗試去融入我哋。都係嘅，因為始終佢嘅癲唔同我哋嘅癲啊嘛，同埋佢係好鬼仔啊，同埋好開心啦！你係算係嗰啲咩小鮮肉啊，小鮮肉啊 ，Cougar 媽咪。咁咪可能佢又細個啲啦，咁可能到我哋即係有個 gap 嘅，其實都。我哋嗰日喺度食嘢先喺度講幾多年啊？第一個圈，唔係我同我老公啦，我講第二啲人啦，係啦。Yeah, I don't feel like he's younger. I don't. 好 lucky 我覺得你係嘛？係喎，你喺未興呢樣之前，你已經做咗啦。其實興咗好耐，係我落後咗。我哋落後咗。Well, so lucky. So lucky. 我翻去試下諗下先啦，我先檢討下先。你嗰個大你唔係啊？半年，大你半年。A gin tonic 係啊 ，gin tonic 半年，我都覺得可能係一係就要大過我多啲。係咯。咁唔係啊，依家都好好啊。好嘅，唔同嘅，因為大家係同一條路啊嘛。係啊，咁樣嘅好咯。但係我好羨慕噶嘛，你有啲即係羨慕你啦。老公好似好多嘢都唔係好識，唔係 sorry 唔係好識，係即係好就你。係啊，係好就我，唔係唔識啊。好似姐姐咁，你話佢乜佢就我做咯。係啊，係咪？佢好好嘅，好同埋尤其是佢坐到我哋個 group，佢覺得自己。即係 Do I exist here? I feel bad sometimes。你知唔知？因為我哋全部咁冇存在，有啲都係 auntie 嚟噶嘛，可能佢會覺得係咪先？即係我唔知係咪你心入邊咁諗啊？佢覺得你都係 auntie 啊？佢係唔係 I'm perfect, not an auntie，but then 即係可能佢會 just sit down and listen 咯。係啊，係咯，所以我就覺得聽話噶。即係揾個細個你係聽話，唔係咯？你可唔可以聽話啲啊 ，Jonathan？ 仲唔夠？可唔可以再好啲啊 ，Jonathan 咁樣？唔係，但係真係好好嘅老公嚟嘅。佢係真係好花時間，
因為我身邊好多朋友嘅老公咧，唔係真係好花時間喺小朋友身上。係啊，所以我就係覺得好幸福啊！因為佢真係全力以赴咁樣同啲小朋友玩嘅。係啊，係啊，有時玩到我求下你唔好再玩啊！你好癲啊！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玩？因為佢自己都係小朋友啊嘛。係，所以佢會 feel 即你都係中意小朋友，你先可以咁樣。我明，但係都唔使玩到咁咯。有時就係點咧？即係有時可以read a book 啊，玩下 cards，you know something。淨係同佢玩啲刺激嘅嘢嘛。係。咁讀書就你啦。好辛苦。其實我讀書唔叻。咁我講真，呢個係事實嚟㗎。我同佢講，我話其實I'll try my best，我都唔係一個讀書嘅人。我係咩勁咧？我嗰陣時 arts 啊、PE 啊、drama，即係 those were my thing。即係要通常都係咁噶啦，唔讀得書就其他嘢噶啦。即係 I'm very artsy in a way and yeah，and then I was like I try my best，即係我盡力。咁但係我話我覺得作為我做得最好嘅，可以做到最好嘅嘢就係培育佢哋個 personality。個本質 ，right？I can't do that，right？咁係咯 ，so far OK 嘅 ，so far。I'm still learning。I believe 即係4歲啫嘛，我哋大家都學緊點樣去再做好啲，係咪？但係亦都要開始自己知道，都要我自己時間。你諗下個頭，我幾可出街？我真係勁啊！我覺得呢樣嘢我真係好佩服你。我真係係咪依年啊？依年啊，我先正式慢慢出翻街。好 hands on 係過分咗嗰隻，即係我知道。我唔得啊！我唔可以，因為我要翻屋企要睇住佢哋。哇！我話唔得噶，你咁樣冇 life 噶喎，係咪先？即係你唔可以俾，即係我當然唔係話要你唔要佢哋啦，即係要離開佢哋。即係我係嗰種咧，我係癲嘅。即係我係生完半年，我已經話俾周唔得，我一定要放低個 BB， 我一定要去一個旅行。我係嗰種人嚟嘅，因為我好中意自己一個嘅。即係我覺得你係唔同你 you needed to regroup yourself。即係有時 you're so drained，因為唔好話6點鐘起身，你都係接送放學，又要上堂。你嗰陣時 BB 即係好 drain，我知㗎你。冚奶又好 draining，everything is so draining。但係你仲可以堅持啊嘛，個問題，你都係經歷呢樣嘢㗎，即係同我都係一樣㗎，你都唔會放過。其實我依家都可以唔出街㗎。係咯。但係我俾啲朋友講到話，即係你想點？即係我食完飯我就可以翻屋企，即係 I enjoy just being at home，攬住我個仔瞓覺，我覺得好正。就係我覺得。係我好欣賞嘅一個地方，即係真係一個超級好媽媽，真係超級好，即係好到係話可唔可以停一停啊？唔好再咁啦，好唔好啊？夠啦！咁唔係㗎，我開始慢慢尋找翻嗰個平衡位咯，平衡位咯，你要平衡啦。所以你而家開始做嘢嘅話咧，即係自己嘅隻 own business 啊，咁係會可以放低少少咯，即係。或者做 BB 嘅嘢，你就係可以同佢哋一齊玩咯。係啦，係啦。Maybe that's why as well。係啊，都係圍繞住佢哋。係啊，都係圍繞住你哋。My goodness！救命！我要休息下。冇啊，我直情唔休息。我翻到嚟即刻接佢放學啦。你知道？但真係好慘，佢哋又好黐喎，好得意啊！嗰日就點解你唔翻嚟同我瞓覺？因為嗰晚我哋一落機，我哋又有個朋友生日啊嘛，咁我哋去咗食飯。我個仔直情 Why you not back home? I need to sleep with you。係啊，所以呢樣嘢學緊，但係好開心，好開心，即係話佢會好黐你咯，係咪？你都想係咁啫。其實我覺得一個成功做得幾成功啊！而一個小朋友咁黐你嘅時候，you've done something right。即係你好錫佢咯。Yeah，you've done something right。係啊，同埋我都成日諗嘅，佢10歲打後佢唔會再黐你噶啦。其實你想佢同你瞓好難噶啦。係咪啊？係啊，所以佢而家成日話我個 weekend 就係佢哋 weekend 就會嚟我房噶啦。係啊，好似一個約會咁噶。總之我未翻，係啊，都未翻到屋企，佢哋都已經喺我張床度瞓咗覺。好正啊！即係呢個係我哋嘅時間咯。係啊，跟住第二朝起身，佢就會埋嚟錫你一啖啊。跟住又話今日我哋會去邊啊？咁都好期待每一個 weekend，我就中意咁。即係所以我 weekend 嘅時間我係俾晒佢哋嘅。係盡量我都會俾晒佢哋。
係啊，不過我哋而家呢個 business 係 every weekend 要做嘢。係啊，其實好辛苦。我哋啱啱個 expo 真係好辛苦。但係 OK 啊，賺咗。Reminds me of 我哋嗰陣時 wedding expo 真係好辛苦。你都係一樣啦，都係要企咯。係啊，但係唔同，可能年紀大咗少少，所以係真係好攰啊！真係冇。係啊，變咗係有啲攰嘅。不過我同佢哋講話，其實可唔可以擺張凳喺煮飯嗰位？咁樣唔好睇啊，唔好睇。Sorry， 已經俾個 lounge 嚟㗎啦。我哋有個 access lounge on the side， 係坐低俾我哋食嘢。我哋兩個係做到咧，我哋都覺得自己好搞笑。好想食啲嘢，嗌咗嚟凍嘅，又食凍嘢。然之後我哋一上到車嗰日，佢陪唔到我食飯，咁佢諗住 organize 揾邊個同我食飯啦。嗰個人唔得，冇所謂啦。咁我其實我話你唔使安排嘢俾我，真係 I like to be alone。Let me be alone。佢要安排晒，你俾我翻你屋企啦，我自己翻到屋企。但係嗰一刻好 relax， 想好 enjoy 一樣嘢咧，個外賣3個鐘頭先到。3個鐘凍晒又係凍嘢。然之後我同佢講，佢話你有 mood 食？冇啊，我唔想食嘢啦。我哋到11點幾，你翻到屋企，我先食嗰碗嘢。然之後我再同佢講，我話我唔想再食凍嘢啦。但係跟住佢話佢氹翻我開心。但係咧，我哋sign off 咗會早收工啊。我哋會食嘢啊，食日本嘢，凍㗎。又係凍嘅，凍嘅，不過係omakase，所以個 feeling 會好少少。呢個真係好好笑，我同佢講，omakase好興奮，凍嘅，都係凍嘅。但係我好快醉咗咯，好慘啊！到最尾咯，哇，好正啊！omakase真係好正喎，我都係第一次咁樣食一條咁大條嘅 tuna， 係103 kg， 好驚人。好驚人啊！我哋見到好開心，好 pump up 啦，啲人又覺得我好辛苦啦，猛咁叫我飲啦，飲到係我最尾同佢講，我要走啦，我要走啦。佢話嚇未食完喎，唔得啦嗱，我嘔噶啦，好慘啊！最尾個3件係食唔到啊！算啦，我哋今次去做咗一個好正嘅 SPA。係啊，你氹咗我好開心嘅，好開心！第一日做晒我哋想做嘅嘢，唔係因為你知道我會好辛苦，所以你俾啲舒服嘢我做下先。同我做咗一個 SPA 啦。呢個真係好正，香港冇嘅。你哋真係要去 KL 嘅時候，馬拉真係要做呢個 SPA。呢個係一個Turkish 係咪？定話 Greek Turkish SPA？腦嚟係捽晒你所有身體嘅腦嚟，係好長嘅。係啊，因為你知我冇選擇噶嘛，平時都我係一個冇選擇嘅朋友嚟噶嘛，我係跟住大家走噶嘛。唔係，唔好咁講嘅，我唔捨得俾你 arrange 所有嘢。你就話我聽你想做乜，我就陪你啦。我去親旅行都冇得 arrange 嘅，除咗我自己 family， 我家姐啊嘛。係。你家姐又係一個超級 organize 嘅人。My goodness，佢咪 organize 成日要食咯，又食。係一樣嘅嘢 ，OK， 係同一樣嘅嘢。我哋為咗你試啲新嘢啦嚇，我哋會。我哋試咗啦。我哋試咗好多新嘢，所以呢個我哋可以介紹添啊！你介紹過未啊？你個 show 呢個 Turkish。我有介紹過，但係真係要唔好短咯，好短，冇深入地介紹。其實我好想做一個因為我就話我成日都會去第二啲唔同嘅州去做一啲即係旅遊攻略咁，但係反而我冇喺吉隆坡入邊去做攻略咯。我成日同我 partner 講，我好想去做即係一啲不一樣嘅嘢，即係冇人會諗到呢啲 SPA 噶嘛，係咪？或者係即係喺嗰啲河度赤腳咁樣食嘢，你有冇試過？我冇帶過你去。係啊，因為我唔食羊，我都唔食羊嘅，我唔食。佢食羊同海鮮啊，但係真係好得意㗎，嗰個地方，好得意㗎，好多好特別嘅地方嘅其實。等你嘅節目，好 proud of 你㗎，我要講100次，佢已經 YouTube 頒咗獎俾你啦。我要期待100萬，再繼續好啲，有排努力啊！我個 target 嗱好啦，我嚟嘅時候咧，你實會帶我去某啲餐廳食嘢嘅，因為其實咧我都唔識㗎，我嗰陣時。開頭嚟 KL 揾你嘅時候咧，就覺得一定要食雞飯啦，一定要食咩啊？雞絲河粉啊、辣沙，
嗰啲咯，但係其實唔係㗎，你嗰度實在太多嘢食啦，就唔同㗎。其實你咪成日覺得佢好似新加坡啲嘢食咧。no，咁我又唔係喎，我覺得即係又係雞飯，你哋好味好多，個味啊嘛，馬拉真係啲嘢好食到不得了，謝真係我有但係因為幾間濃味，係咪可能係我哋其實有好多即係其實蝦麵啊，嗯，即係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嘢。嗯我係發掘咗，我都未帶你去嘅，係佢其實係有蝦麵加撈麵咁樣溝埋一齊嘅，好正㗎！即係下次，跟住仲有上次我同你食咗個板麵啦，辣椒板麵啦，呢個又係其實係啲國民美食嚟㗎，即係唔好淨係食咩辣死你阿媽嗰啲咁樣咯，一椰漿飯我哋叫，咁都有椰漿飯都有好多種㗎，係啊，你呢個係食炸雞髀啫，但係佢又有啲有咖喱嘅，係咖喱牛啊或者雞啊，睇你拼乜嘢咯，其實係有好多款㗎嘛，嗰飯又可以係藍色啦，又可以係黃薑飯啦。我見過嗰啲，但係未食過咯。係啊，因為你冇帶過，同埋平時要安排我嘅家姐係唔會安排埋呢啲地方咯。佢長期會係冰鎮咕嚕肉，雖然嗰個咕嚕肉真係好好食，即係佢有啲係 local， 即係佢算係我哋嘅廣東菜啦，係咪啊？但係佢就有少少係加咗自己嘅菜式。Oh my goodness！嗰間叫咩 restaurant 咩啊 ？Chef's 係啊，冰鎮咕嚕肉最緊要嗰個蝦米粉啊！蝦頭成隻蝦嗰個啦，哦，嗰個係山蝦咖喱山蝦配米粉。呢個因為咧，我哋馬來西亞嘅山蝦咧係其實就好似大頭蝦咁樣，係個頭即係好大個㗎，係啊。跟住下次唔係食咖喱，應該係要食嗰叫咩咧？好似豉油汁咁樣嘅炒啊，哇！不得了啊！真係好正，因為你其實冇乜機會俾我帶你去試身，因為你而家今次嚟你一個人 OK，咁好似你話我有帶家姐啊，同埋爹哋尤其是你爹哋同你家姐咧，佢真係嘅食嘢真係食嗰幾間嘅啫。咁你嚟幾日啫？你嚟5日4夜咁樣樣，咁都係要食個3間指定動作，咁我仲可以帶你去邊？係咪先？所以我哋要同佢講，我會去多啲，去試多啲美食㗎啦。係啊，我自己本人咧，其實都要講一聲，即係有咩好中意食咧？雞飯啊，你以為即係但係好多種唔同嘅雞飯㗎，係啦。但係當地人中意食雞飯又唔係我哋中意食嗰隻雞飯，係喎，係啊，好特別㗎。佢哋中意啲比較韌身啲嘅雞，跟住嗰個冇咁多油嘅。我哋今次試過咧，因為有好朋友，超級好朋友攞咗俾我哋擺 Expo 嘅時候，佢攞咗成盒雞嚟俾我哋食嘅，嗰個雞又真係唔同啊嘛，但係好食嘅，好香嘅，同埋佢哋中意落麻油咧，跟住點算咧？哇！即係落個雞度係，哇！又係另一個味道，即係好特別啊！你係會唔慣，因為始終我哋香港人咧中意食啲比較清淡啲嘅嘢，但係佢哋咧係中意醬嘅，即係好似咧話我都記得，去點心，去食點心，佢成即係台面每一個人咧都會有甜醬同辣椒醬嘅，咁在於我嘅知識上邊咧，我係覺得甜醬辣椒醬咧，你食呢個越南粉先會有嘅。但係點解食點心要有咧？跟住我就開始睇佢哋夾嘢食啦。每一個人食一個燒賣又好，蝦餃又好，一定要2溝嘅喎，甜醬度。咁你食緊個醬定食緊個粒燒賣咧？好疏時啦，總之你哋嗰邊真係啊，同埋佢中意食嗰啲黑掹掹嗰啲粉咧，我哋叫呢啲叫福建麵，係啦，就其實就好似上海粗炒咁咯。我好中意食㗎，我媽。跟住咩山蝦麵啊，不過咧佢有一個好似我哋炒嗰啲滑嗰啲叫咩啊？菜遠牛河咁樣樣嘅，但係佢係滑蛋炒河，佢哋叫廣府炒。咁呢個咧又係我中意食嘅，因為佢咧我冇食過，點解嗱你可以帶我去啦？我嚟緊嚟嘅時候係啊，真係好正，因為馬來西亞人咧，佢哋會中意唔係淨係食一樣嘅麵嘅，即係好似你食咖喱麵咁，我會咖喱麵加米粉。麵加米粉咁樣樣嘅，咁佢呢個炒嘅廣府炒啦，所謂佢哋都有鴛鴦廣府炒喎，又係河粉啊，佢哋叫河粉啦，即係河粉啦，河粉炒米粉啊，好食㗎，其實好好食㗎，真係好好食㗎，我諗起你講啲嘢都好好食，其實
冇咩，你帶我去冇咩唔好食嘅，真係。我揀過嘛，食過。真係好食。咁當然都會有啲唔係太好食嘅，普通咯，唔係話唔好食嘅。每個人中意食嘅嘢都唔一樣。但係 at least 好抵咯，即係我覺得嗰度嘅生活指數係 it's lower。1/3。係啊，1/3，所以變咗你好食，即係唔好話淨係你哋嘅本土嘅小炒又好啊，嘢食又好啊，我哋去到都起碼即係都有一次係食日本嘢，omakase。咁就當然梗係冇香港咁好食啦。但係我覺得係抵食咯。抵食咯，即係香港食個 lunch，你嗰度可以食個 dinner 咯。係啦。咁啲嘢都係差唔多嘅。係啦。咁變咗價錢上，我又it's something I remember，right？ 我會去食咯。係嗰條魚吸引咗你咪？忘不了。你有食過啊？咩同你一齊食嘅喎？忘不了，我從來唔食忘不了㗎，因為我唔會介紹人食忘不了啊，因為我唔中意。你知唔知一條忘不了？我真係唔明點解可以成1000蚊一個 kilo，但係嗰條魚咧全部都係骨嚟嘅。入邊所有都係骨嚟嘅，唔係喎，好似有帶過我哋去食㗎。我會同你去食巴丁，因為馬來西亞係好多即係好多河魚嘅，好出名嘅。有巴丁啦，有瓜子同埋有好多咩黑金啊，好多唔同嘅品種嘅河魚。所有嘅河魚咧，野生嘅咧都會有一種果味嘅，因為佢哋係食嗰啲河嘅果啊咁樣，咁係好唔同嘅入口，可能好似香港鯇魚咁咯，係咪都係河魚一種？但係鯇魚硬係有陣味噶嘛，好似啲泥味咁。但係佢哋係有種鮮甜。你講得我流口水有啲，你講睇下我嘴走啦，我哋翻 KL 啦，聽日跟我走，聽日跟你仔咯，聽日跟我走，係啊，好多同埋榴蓮啦，大家都係好中意食馬來西亞嘅榴蓮㗎啦，係咪？咁香港我唔知，我幾年前你帶我食嗰日我哋買外賣嗰間 cake 嗰個都，哇！你嗰個朱古力撻係咪好正？我話我同佢講，我嗌2個呢個撻，但係呢個撻咧一個係我自己一個人食嘅，我唔會同人 share 嘅。係啊，佢淨係咁樣同我講，I'm not sharing。I go you're so mean。No，I'm not sharing。I was like OK。然之後佢俾咗一啖我食，多謝你。你俾咗一啖我係真係好好食嘅，係啊，真係好食嘅。其實馬來西亞有好多好好食嘅嘢，我覺得係可能同香港嘅質素係好相似嘅，可以。唔係啦，但係就價錢咧真係抵好多。係啊，所以我好中意嗰度。點解？就係平靚正啊！好平靚正，好多嘢㗎。其實生活真係好唔一樣嘅生活，但係你個人可以好似即係我都成日同我老公講，我話我中意呢度，因為好平之外，我可以做一個皇后咯。係啊，即係你可以做皇帝啊。你可以我1萬蚊，我都係同等嘅，但係我可以可能我有2個姐姐啊，或者我有司機啊，或者我可以成日去旅行啊。因為你知馬來西亞好多島㗎嘛。咁你知嗰啲平價飛機票咁，我真係幾百蚊嘅啫喎，300蚊我去陽光與海灘㗎咯喎。咁香港冇可能咯。好似你都教我係去到喺 KL 訂機票翻嚟香港仲平過喺香港訂，即係 I'm learning 嚇。係啊，好多啲咁嘅嘢嘅，所以係咯，馬來西亞我真係好可憐，唔係 sell 我，到我哋2個 sell 你哋啦。馬來西亞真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大家想知有啲乜嘢咧，都可以喺我呢個 channel 度問我嘅。馬來西亞見！我突然間想唱嗰首歌啊！咩啊？綠野景照2萬嗰啲嘢，其實唔係啊！我覺得好多香港人都誤會咗馬來西亞就係啲花花恤衫同埋椰樹，其實唔係咁樣噶，係嗰啲係一個島入邊先至會你會見到呢啲，但係馬來西亞係好 city 嘅，其實係咪？你見到啦，好塞車咯，但係呢度都好塞車，係啊，好塞車。